歡迎大家繼續收聽收睇議會內外，我係劉慧卿。今日我嘅嘉賓呢係唔識講商務及經濟發展局嘅副局長蘇錦樑，就 Gregory So， 我哋叫做 Greg So。不過佢話舊陣時我見人叫佢做 Jack So，Jack So 如果你知咧，嗰個就叫做咧蘇澤光。而家咧就應該係貿發局嘅主席啊，應該係咪啊？我都唔知啦。阿 Jack 咁多銜頭，不過唔緊要啦。點解人哋叫咗你做 Jack So 啫？因為佢出名過我咯。但係佢唔識講 Greg 啊，係咪？唔係民建聯唔識講 Greg 啊，係嘛？因為我係喺後勤工作啊嘛，所以可能唔係咁多人識啦。咁啊變咗 Jack， 即係炒後勤就變咗由 Greg 啊變咗 Jack。喂嗱，阿 Greg 啊，頭先我同你講啦，我就走去做咗啲功課嘅，都要有啲嘢就叫做維基百科，自由的百科全書，咁啊抄到你啲資料。點不知頭先一講你就話，即係佢搞錯咗。年紀啫，年紀，淨係年紀錯啫，年份。咁佢咧就話你1959年出世，其實就唔係。呢啲係咪私人嘅資料嚟？又係私人資料，你真係就想我抄翻啲嘢同你嘈啊！58年咧嚇，58年，58年呢位大佬啊！你做副局長嗰陣時，都乜嘢都出晒嚟啦，咩私人資料即係幾多歲？你真係有啲問題喎。OK， 咁你係邊一年啊？我52年咯，所以你叫我做阿姐，我大你6年幾。咁樣咧，佢就講你咧就話喺有間律師事務所就做高級合夥人。咁樣咧佢最好笑啊！佢話你喺出任呢個副局長一職前嗰陣時咧，因為持有加拿大國籍而引起政治風波。有咁大咩？最後蘇錦樑放棄該國國籍。咁啊，喂，你知唔知啊？我都唔記得啊。佢講喎，佢話你放棄嗰陣時咧係點樣咧？你條氣好唔順嘅嗰陣時放棄，你話費事即係咁多係咪啊？費多咁多紛爭，你話為了平息公眾疑慮，避免政治紛爭，咁你先放棄，係咪啊？咁我係引號嘅。其實嗱，你都唔記得咗啦。我哋啲觀眾聽眾就記得嘅。嗱，你嗰陣時你講翻啦，你喺加拿大住咗好多年啊嘛。我住咗15年，咁所以你係加拿大公民啦，係咪啊？係，因為我個職業亦都需要加拿大嘅護照嘅國籍先。所以呢度亦都講你其中一個原因就係話你唔肯放棄，即係話你放棄咗咧，你就冇得翻去做律師，係咪啊？唔係，其實我諗我都唔會翻加拿大做律師㗎啦。咁點解你咁急啫？嗱，但係呢個係情意結嚟㗎嘛，即係你考咗個專業嘅，亦都喺嗰度開始第一個嘅一個專業嘅資格。咁一路咁多年咧，其實都要俾錢先maintain到，每年都要俾年費。咁但係我都俾咗咁多年。咁但係咧，放棄咗就唔使俾啦。又唔係喎，放棄之後跟住我通知我已經放棄咗啦。咁然後佢哋話佢啱啱改制啦。我喂，咁你改咗制，咁但係你即係放棄咗都冇緊要啦。係啊，而家佢又話可以俾我留翻，因為啱啱改咗制。哇！唔知係咪為你改啊？咁我話喂，你要 check 清楚喎，因為我都好多信嘅啦。喂，我已經放棄咗，我放棄咗唔係㗎咯喎，佢都要俾錢啊。佢話咁都可以保留翻。同埋咁我而家我都仲係好開心啊嘛！你就係想咩？你而家真係我都俾你激死。咁你就係開心定唔開心？我哋係奉公守法律師咧，就係好小心啲程序㗎嘛。哦。咁我通知翻俾佢聽，就寄埋嗰張嘅 renunciation， 即係嗰個放棄嗰個申請文件。佢就話即係而家係改咗制，咁佢係唔需要係即係呢一個嘅會籍。係即係唔需要有呢一個嘅國籍咧，都可以即係繼續成為呢個嘅專業嘅，即係仲可以繼續執業咁樣嚇。喂，其實咧，雖然你話咁多年前啦，都唔係咁多年前，你係08年先加入嘅啫嘛，係咪啊？你講做副局長，即係07、08，係咁舊年啫嘛，你好似講到10年前。哇！呢段都好長嘅時間啦，入咗職好痛苦嘅嘢咧，18個月啦，做咗好多其他嘅嘢會諗噶嘛，係咪好痛啊？18個月漫長嘅18個月，唔係好辛苦，不過係即係都要好多以前即係唔同嘅文化嚟嘅入到政府。咁啊，梗係啦。咁好多嘢要學啦，尤其是我哋嘅局有咁多樣嘢啦。頭先淨係讀個名出嚟咧咁困難啦，商務又商務及經濟仲未提及科技啦，同埋旅遊啊。咁所以其實咧下邊連呢個郵局都係我哋嘅。係啊，陣間問下你啲嘢咧。不過嗱，我都唔會考晒你咁多樣，因為你負責嗰扎就問下你啦。不都係翻去嗰個護照。當時你真係唔覺嗱，你冇呃政府啦。
佢實問你㗎係咪啊？我冇呃過任何人啦，可以咁講啦。即係佢知道你有啦。亦都民建聯裏邊咧，我哋係有啲申報嘅，即係你個人嗰啲嘅。嗱，即係民建聯又知，其實係一個好政府又知高嘅透明度。嚇，咁但係出咗嚟，就好似個個都好似唔係好知咁樣。亦都係呢個唔係一個嘅法律嘅要求，即係冇要求，即係制度冇要求呢樣嘢。咁其實呢件事都反映到咧市民有一啲嘅訴求嘅。咁作為一個嘅問責官員咧，如果聽到呢啲嘅市民有個訴求嘅時候，你就要回應翻。咁所以作出呢個決定咯。你有冇耿耿於懷咧？冇，因為我睇翻你當時，你好似其實唔覺得有咁嘅需要，而你講得好啱，係冇呢個要求嘅。當局亦都冇啊，係咪？雖然唔係話法唔法律啦，因為嗰啲局長嗰啲就唔得噶嘛，係咪啊？咁所以或者佢可以要求，但係佢都冇提啦。咩議員啊，咁呢個法律有要求嘅，係咯，所以1/5先可以有嚇。咁但係就即係你其實就覺得唔需要嘅。你明唔明市民點解覺得需要咧？我明白嘅。係點啊？你覺得？即係市民覺得你喺一個政策裏邊咧，你係即係對香港有一個承擔。如果你有另外一個嘅地方有一個嘅居留嘅一個權咧，咁可能咧會影響到你呢一個對香港呢一個嘅承擔。我睇到呢一點嘅。咁所以好其實成件事裏邊亦都發生，即係你話耐亦都係一個我諗都唔係即係一個月裏邊咧已經係處理咗嘅事。咁其實咧要處理一個嘅放棄國籍，都要好多手續嘅，要抄翻好多嘅資料先可以申請。喂，點解你會咁快做得到咧？所以就係有啲人話要做半年嘅喎。唔係我講係申請嗰個手續。即係你唔係話即刻做晒。其實我都係入咗職之後咧，要等一段時間先通知我，話已經係完成咗個手續啦。咁但係你要抄好多啲文件嘅，入職嗰時張卡啊，咁嗰啲好多樣嘢要抄俾佢。咩卡？張嘅 citizenship card。其實我都唔知等咗喺邊度。要俾翻佢啊？係要俾翻佢先。即係唔俾到翻佢就放棄唔到啊！所以我都抄咗好多樣嘢先至揾到嗰張嘢出嚟。講真，所以唔係咁容易。但係當時好似唔係你一個咯，所以就更加有其他人嘅，係嘛？有其他人嘅。咁我諗你好似淨係得我一個咁樣嘅，即係傳媒嘅角度，可能啲人唔記得咗我係一個邊。咁你係咪應該問下你自己點解啦？唔係我因為我出嚟做咗記者招待會啊嘛。係咪真係咁簡單咧，阿先生？好，咁你話俾我聽啦。因為你係民建聯啊嘛，真係啊！有個政治嘅民建聯叫咩啊？愛國愛港啊嘛。你尤其是你又講周永成都有一個歷史啦，以往唔知點解。咁你睇翻件事咧，而家民建聯裏邊咧都覺得係其實喺即係多唔同背景嘅人士或者唔同加入都係好事嚟嘅，即係睇翻正面方面。副局長佢哋都覺得唔應該有外國國籍。你哋有個中委嗰啲喎，唔係啊！我諗我自己咧喺呢方面咧係嗱頭先都講冇呢個法律嘅要求嚇，咁亦都制度上係冇呢個要求嘅。咁但係呢一個咧，你如果聽到市民嘅一個需求咧，你就要係去諗下，究竟呢個要求咧係咪即係合理咧？係咪能夠即係佢哋係咪係需要去調整翻咧？咁我呢一個好快脆嘅決定。即係唔關個黨冇俾咩意見你，黨冇，即係完全冇咩壓力俾我。你自己去處理。喂，咁講翻揾呢做，即係譬如呢一件事咧，突然間變咗個焦點嘅時候，你覺得啊，點解真係要？但係你要成件事要去諗啊嘛。咁變咗你係即係其實成件事發生都幾快下㗎。咁梗係啦，突然間，喂，我都記得係報定邊個？唔係係 Now TV 突然間有啲議題。邊個話 ？Now TV。Now 嚇 Now News 佢知道啊？係。唔係佢訪問我，咁其實我亦都話。哦，你自己講俾佢聽嘅。唔係，佢問我係咪有呢一個嘅，所以我都唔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太大嘅爭議。係啊，咁我就話俾佢係咯，所以我冇否認到。即係佢問咗你，咁咪有，咁啊其他傳媒跟住報。係啦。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個透明度係要有，咁亦都聽到市民嘅訴求係咁樣嘅，咪快啲去回應翻咯。喂，其實你做副局長咧，咁係政府揾你，因為揾咗民建聯，叫民建聯推薦你嘅咧。嗱，我唔知其他副局係點樣，我只可以講我自己嘅情況啦。其實民建聯裏邊知道有呢一個嘅，即係呢個新嘅一層嘅政治委任嘅啦，咁就開始我哋都要推薦咩人入去。咁所以我係其中一個咯。其實我有參與呢方面。即係民建聯自己諗下邊個，咁啊有幾個名。我哋有個推薦嘅。咁就推薦俾政府，咁政府就揾咗你，咁然後就。咁都有個過程。咁呢個我就唔方便講個過程會係點樣樣啦。咁但係咧就唔係淨係我一個，即係係啦。咁你仲有一個做政治助理。我哋有3個。3個啲啊，請翻嚟講啦嚇。咁啊，第一陣我哋繼續傾下。